呢個米粉除咗炒之外，仲可以湯粉啦，仲有蒸嘅喎，蒸仲好食。依家我分成整一個係牛肉蒸米粉嚇。我哋呢度係50度嘅水嚇，浸佢5分鐘。首先我哋啲牛肉咧要起咗啲筋先嚇，起咗啲筋咗出嚟，咁就冇咁排啦。好啦，我哋切牛肉啦，牛肉一定要咁樣睇住啲紋，我哋咁樣切咧先至係靚嘅嚇。嗱，我哋咁樣橫切咧，切斷晒啲紋咧，佢就唔會鞋㗎啦嚇，食起就好滑㗎啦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切好啦啲牛肉，而家先撈牛肉先嚇，落啲胡椒粉先，少少嘅麻油，匙羹嘅生抽，攪拌均勻，少少嘅鹽。OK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放生粉落去，撈透佢，放少少水等佢吸收。撈到尾後啦，我哋而家就放油啦，放油撈勻佢。我哋準備啲粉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得啦嚇，倒落去撈味先，少少嘅生抽，唔使好多，椒粉，少少嘅鹽，好嗱，我哋撈勻佢嚇，跟住落生油。好啦，我哋撈勻咗佢啦，米粉鋪好先，咁樣食咧又唔熱氣啦。哇！啲米粉熟晒，嗰啲牛肉味好正啦。好啦，將啲牛肉鋪上面。啲細路仔放假翻嚟整呢個俾佢食，保證佢話哦，仲好食過大酒樓啊，係嘛？好啦，唔好鬥起嗬，水滾啦，而家放落去蒸啦。大火蒸佢6分鐘啊，蒸佢大火計下6分鐘就 OK 㗎啦。夠鐘咯！我哋審上迷人嘅葱花，放少少薑，放少少葱。哇，芬姐中意食葱嘅。好啦，我哋再冚一冚佢，咁樣啦 ，OK 啦，熄火。哦，哇，啲葱焗香咗啦。哇，我哋唔想食飯，整呢啲就啱晒，又唔熱氣又營養啦。細路仔特別中意啊！